幫你打燈。出醜得啦，有啲車位都得啦。我一出去又反又撞咁樣，唉，真係。哦，點對點，拉直線。哇！行先。佢想做嘅嘢就係割我。平時玩車一啲都唔快，但有時 A 組常客嘅大師兄，究竟 Eric 同大師兄嘅行走表現會係點呢？你講晒啦。原裝嘅設定其實都幾好玩㗎，已經係啦。咪撞到個囉柚。係啊，可以。30，我點行啊？咁一陣行到喎，你咪唔信我啊？你又影緊啊？上次就上次啊嘛。今次就今次。嗱，呢度係30啊，30R啊。究竟今日而家個短袖衫，我唔知行唔行到，或者會行到幾快就會。幫你打燈。斬咪得。係，繼續。撐眼。OK，唔開啦。嗱，行唔到你幫我整翻去行到。呢度咧，我真係重建之後我就第一次嚟，好難得啊！仲可以今日禮拜2剛入白。我嗰時嚟咧，全部都幾晚㗎，掹嘅。好難得咧，可以重建咗啲車可以玩。點樣處理條胎啊？買啊！我今日呢架咧係210，改咗塊靚銀板，動力系統1060加23槍，哇！23槍真係呢個名好耐冇噏過，好耐冇玩過，好耐冇噏過。熱鬥車就23槍，咁就此比就大約係6度啦。咁因為我係負責揸嘅啫，整都唔係我整嘅。就上次阿榮喺度試搞過㗎啦，上邊我就即係繼承佢嗰個設定咁我時間會唔會快得過佢咧？唔知。我話快過去就快過去㗎啦，我話慢過去就慢過去㗎啦。咁條胎點處理咧？你呢條就唔係溶胎嚟嘅，你覺得你會點處理咧？我會因為有啲塵啦，咁胎水抹完之後就我咁咯，求其咁樣咁有啲抹去咯。咁抹完點都靚仔啲嘅，個心會覺得好啲咯。咁會唔會再搽咧？我就唔搽住啦，我齋抹。咁驚反車？唔知喎。你讀完 TRTC 係咪有陰影？我咪佢啱啱揾完北紀啊！哦，北紀都反車啊你？原來北紀都反車。係啦，咁我抹一抹去，咁等一等就當搽咗胎水先，咁再決定再點搞。係。因為都冇乜經驗啊，而家呢度。到先一陣間唔好出醜得啦，有啲車位。好啦，我又整嘢啦。好啦，出醜啊！一出去又反又撞咁樣，真係。Eric 今日你係用咩胎嘅？Web 嘅36。因為步兵啦，即係一條新胎咧，其實我通常都會用 Cleaner， 即係 Brake Cleaner 啲噴咧，抹一次嘅。即係我哋通常都用啲藍色紙啦，咩紙都好啦，即係冇甩毛嗰啲紙，跟住噴，跟住就捽乾淨佢。咁其實你捽完之後咧，你個面頭就會即係擰翻啊。咁之後咧，我先至去上呢個胎水嘅。咁當然你喺車場玩有電有供應，譬如有咩個奶媽出街咧，咁你可以帶個胎安馬啦。咁其實我哋今日日頭玩咧，咁我就冇帶胎安馬啦。同埋 M 車我冇 M 車嘅胎安馬嗰個級，咁所以咧我都淨係會搽 V3黃色。熱熔胎咧，我通常都係用黃 V3。即係行咗第一轉先嘅，咁你冇胎窩掹嘅情況下，36胎即係理唔理想咧？咁陣間試過先知。好。呢一架即係 AM1S 啦，咁呢架唔係部車嚟嘅，我呢一部，因為我想要改車陣啊，用呢個萬事得殼啊。咁呢個殼咧個車陣咧係239嘅，咁其實我哋AM1S 嘅原裝車個車陣咧。其實就唔係239嘅，係225嘅。長啲嘅殼咧，咁你就需要即係要更換一個 option 件。咁個 option 件咧就係底板、2樓板。
今次講嘅係集齊3個長度嘅 Expect AM1S 210225239mm 版本，225mm軸距更基於全原裝開合狀況喺灣仔鵝橋車場行走，用嘅車殼係 Tamiya GoPro Monster Sport Super Swift。同場一齊行走嘅仲有 Eric 組裝嘅239版本嘅 Expect AM1，車體用 Swap 嘅36度熱熔胎。以及由我組裝俾秋文大師兄嘅210mm版本嘅 Expect AM1，詳細可以睇翻我上一條介紹呢部210版本 AM1 嘅影片。平時玩車一啲都唔快，但又是 A 組常客嘅大師兄，最頂峰嘅時候呢係 TITC 同啲廠手競爭，而 Eric 呢就近來經常都排得比大師兄較前嘅位置。咁究竟 Eric 同大師兄嘅行走表現會係點呢？呢個島會走嘅，唔會啊，出醜啊，一出去又反又撞咁樣，唉，真係。乜油草啊？唔記得但係我又發覺可能30度，我覺得唔係咁啱行。可能今日咧要揾翻啲高溫少少嘅胎。有兩個方案，第一個方案咧，頭胎胎水咧可能搽淨少少咯。係咯。第二個方案咧，我或者想換硬少少頭彈風。咁啊，不過而家我會試咗胎水先，因為嗰個係最方便嘅。記得帶油掃啊，污糟啊！好。多謝晒。我下一轉咧，一個策略係咩咧？咁啊，油啊改咗少少擺位啦，即係個尾搽耐少少胎水，頭可能搽一陣，跟住抹咗佢，或者個頭完全唔搽，可以試下。如果下一餅店，你會覺得會好安心開油，好安心領牌嘅，即係證明可能你個頭太靚，個尾頂唔順，好粒味咯。所以好有時關心好搬喎，你可以個頭搽少啲，或者唔搽，試一試係咪呢一個原因。咁當然啦，有時好多設定上啊，或者維修上都會令到架車咧行走起上嚟都唔係咁順手嘅。但係我會喺步兵嘅情況下，我會咁樣試咯。即要更改一下啲設定先。咁咧頭先咧，咁啊行咗第一排電啦，咁我用36胎咧就唔係行唔到。未係太理想，因為可能今日咧即係大塵啦。如果你多人玩嗰啲時間咧，我覺得36、32咧就應該係會比較精神啲嘅。咁頭先咧唔係咁咬咧，我會撳一撳我動力先，因為咧個動力太勁啦，一撳落去咧架車好飆。咁唔喐齒比之下啦，咁我而家咧係74、50齒，即係應該係3鐘到啦，齒輪比。我之前玩開冰齒嘅感覺咧，如果你搭得個齒輪比個摩打齒越細咧，其實佢越大力嘅。調翻轉頭其實應該越難揸嘅，即係我覺得而家呢個齒輪比應該都啱嘅。不過咧，因為13.5嘅關係咧，喺呢度玩咧始終都係太快。齋 set 電變為例咧，將佢啲噴泉減細啲，跟住呢啲 hertz 咧就高翻少少。係。咁噴泉細咧，咁佢起動嗰一下咧，佢會冇咁飆。咁等個輪胎咧可以咬地力高啲，咁如果個 frequency 高啲咧，咁其實頭一雞會柔順啲嘅，即係全程都會柔順啲嘅，即係唔會咁神經地一撳佢就會彈。咁因為冰件裏面其實冇嘢教嘅，基本上係得呢兩樣嘢教嘅。好轉啊！好舐咁喎你，點對點，點對點，拉直線。哇！下線。就發電淋咗咧！哦，俾人燒攞油！啊！好
好大去拉，under 坐咁樣。咁啊，不如先講我啦，好啦。咁我你嗰架係點啊？係啦，我今日咧呢架咧係210啊，即係最短嘅短。改咗短板同埋換咗支210嘅軸。係啊，短。跟住咧就用咗呢個 City Hawk ABC 開。咁一開始你覺得嗰個，反正係你點樣形容咧？呢架車一落嚟睇下轉，計查下胎水嗰轉咧，跟住又有啲神經質。係有尺筍嗰啲地方咧就好舐咯，一冇尺筍嗰啲地方咧就好推咯。咁我講緊咩啊？唔係，即係個場地都有啲影響。係啦，即係咁嘅意思啦。加到咧好啲嘅情況下咧，咁我就將個油壓咧呢個位咧就鏟出咗。不過鏟出咗之後咧，個太角咧就冇開得咁多啦，因為會干擾到。咁我太角就行細咗。因為干擾嘅原因係用會頂到啊咗肥仔彈弓係嘛？唔係啊，都會頂少少嘅。嗨地都會嗨地。咁啊，然後咧最終咧，我係用最懶嘅方法，頭胎我搽咗2/3啫。咁啊即係有1/3我係見我搽嘅。你呢條係咩胎嚟㗎？呢條係 Rush 嘅30啊嘛。係橡膠胎。咁咧就哇有胎水真係好食。今日加埋我係短軸啊嘛，短軸咧就靈活啲啊！超靈活。不過咧就有個問題咧，呢個殼咧又比較偏重。咁啊咧佢就好似船咁啦。咁啊一胎水一過咗之後咧就推啦咁樣都係。咁啊今日笪地嘅問題啫，呢個我覺得係。咁如果笪地，如果今日再我相信再玩落去嘅情況下咧，應該係可以理想好多。即係主要係車胎個輪胎整好條輪胎就好玩啦。係啦，咁啊可以瘋狂咁樣，頭嗰3-4分鐘係瘋狂咁駕駛嘅，係 OK 嘅。咁啊210就係咁啦。好，咁啊到我225啦，我中間嗰陣嘅，因為我都係有跟阿 Eric 咁樣喐咗原裝車，但係淨係喐咗啲油壓擺位。咁加上咧條出晏晝我哋玩到去咬嗰啲啦，我哋一直喺度行咁樣變咗有翻啲 traction 咧，咁就好行好多啦。咁喐油壓嘅原因係希望架車唔好側咁多啊。同埋呢度有一個咧少少湯蛇啊，咁嗰個位係駕駛又有少少技巧啦。咁啊設定上都要輔助少少嘅，唔係佢會啷嚟啷去。始終咧 M 車嘅車殼咧都係偏高咧，咁所以佢會啷嚟啷落去，即係會令到你個安定感會爭少少嘅。咁啊我就原裝嘅225就淨係喐個油壓，彈弓都係原裝嘅。咁啊用塔米亞嘅辣椒仔殼上一代嘅。咁啊其實一日咧就再仲重過 City 嘅，因為佢冇輕殼啊，依家賣晒。有分喎。City 輕好多。我點解咁中意用 City 咧？因為 City 其實係象真殼裏邊最輕嗰隻嚟㗎啦。嗰個嘣嘣聲喎。咁我見到我最尾嗰轉嘅影片我都 OK， 我覺得好好玩嘅。就已經做嘅嘢就係割我，係咪？就係要唔係一齊好玩。同你玩車好玩咯，割多人玩我好玩啲。你係玩我嘅啫，做乜俾架210我？210好啊，呢個靈活啊！頭先都有個師兄講啦，即係咁細嘅場，210覺得靈活啲咯。其實我都覺得係嘅，210靈活啲嘅，不過就改太多嘢咯。因為你換底板牽涉嘅嘢都多嘛，但係因為你中意玩隻殼就冇辦法啦。咁又到 Eric 嗰部啊。係啊，我呢一架咧其實都唔係原裝啦。本身個車架咧都係 AM1S 嚟嘅，咁咧我就改長咗，咁就239。咁因為咧我就會用呢一個萬事得2嘅殼咧，咁佢係長。哇！點解用呢個殼咧？有機會我再同你哋講。咁咧明嘅就明啦，係啦。唔明嘅都會明嘅。咁咧咁啊改長咗都係要換呢一個二樓板底板軸啦，咁呢3樣嘢，咁啊都係好似阿 Wing Wing 所講啦。如果你冇特別學嘅喜好嘅，咁啊跑翻2啊，咁啊都錯
你除咗底板之外，係啲油壓啊、彈弓，即係喐個擺位就都係原裝啊。除咗喐擺位之外，係啦，咁啊油壓油啊，同埋油壓油彈弓，咁都係原裝嘅。咁咧我就喺嗰個講車尾先啦。咁車尾個頂呢個位咧，咁啊第3個窿啦，同上面都一樣嘅。咁咧不過個底咧我就入咗一個窿。咁啊車頭咧就最初個底就原裝中間窿嘅，咁就係其實就喐咗油壓啫。咁啊叉速都係原裝油啦，彈弓又係原裝嘅彈弓啦，粉紅色啦。咁其實就都冇特別嘢去搞過嘅，不過咧我就同佢哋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啊我話特登測試咗尾殼柱。即係個殼雪喺尾，咁咧其實揸落去個感覺會嘅車因為呢啲殼高啊，所以佢碌嚟碌去個情況係會輕微啲嘅。又係喎，原裝可以都咁樣裝到喎，不過係咯，一定有呢啲咩車頭殼柱咁咯，就咁加粒螺絲就裝到咯喎。其實你都可以用翻佢跟嚟嗰個 L 仔嗰個碼都轉到嘅。係啦，都裝翻個尾嘅殼柱都可以向後水平殼柱。係啦。因為高身殼就冇咁科，即係冇咁側啊。係啊，同埋個外觀問題咧，你喺正前方見唔到兩條殼柱喺頂，呢個係貪靚嘅啫。咁同埋實際揸落去嘅感覺都有分別嘅，我覺得。車殼嗰個滾動嗰個問題會細啲，好似就會再易揸啲。我覺得。仲有一個問題係，覺唔覺得呢度13.5太快？13.5動力嘅摩打。我都覺得嘅，因為我頭先上一條片都講過話，我係跑74-50啦，即係我諗住令佢個頭段腍啲啊，即係各樣啦，即係個直路係會快咗嘅。咁但係我都覺得佢真係太快，13.5。如果你話玩17.5，都可能用呢個齒比都未必唔好嘅，我都覺得有機會我都想再嚟試一試17.5。跑呢個齒比會唔會即係再易揸啲，唔會忍得咁犀利咯？因為我應該好湯好多添喎。係啊，因為而家咧，即係都唔係好話好安心咁樣開油，因為佢個加速力太過勁啊！我覺得太過勁啊！我哋17.5或者21.5都可能。話21.5好啦，又買摩打好啦。每玩一部車，我買17.5我有喎。唔係啊，咁我呢個最易揸係你。嗱，其實係23，最易揸係23嘅。不過頭先條直路係明顯係俾人哋，但係你唔使減速喎，係俾人欺負。你領入去。但係你哋可以加速喎，我要時間減速喎，我嘥咗好多時間減速喎。咁你制動咪可以減速咯？但係我咪賺咗翻嚟又蝕，又要減速。但係我覺得可能17.5或者21.5比較合適啲。係啊。但係我覺得因為今日 traction 問題，直路尾咧好多時都係一踢 brake 咧有塵個碌線啊，唔知線咗去邊啊！車好得意嘅，打橫線，架車真係好似鎖咗碌咁樣嘅，冇咗個操控咁樣嘅。係啦。嚟到總結啦，咁我就建議咧，如果你玩呢架膠嘅 AM1S，動力我覺得可以用翻17.5，齒比就行翻3.5到4左右啦。咁車胎咧，我都會選擇翻喺呢度玩咧，用翻2容胎嘅。我諗呢個天時可能32左右啦。咁胎水用翻 V3 黃色或者黑色。咁其實係視乎個胎水可以 keep 到幾耐，咁就可以玩到幾耐啦。咁油壓咧就跟翻我之後會睇翻嗰個擺位。咁啊冇乜特別嘢留意㗎啦。咁啊其實原裝車都可以好好玩。咁你會建議人客玩210啊、225啊定3？我中意210多啲，因為點解你唔俾你自己玩210啊？因為我今集唔想講。我成日都係覺得你係蝦我咯。唔係啊，我將我最中意嘅 City Hawk 俾你玩喎。就係最舊喎。最好行呢隻啊！我唔覺得係咯。你睇下你有尾翼喎，你睇下我嗰個翼都冇啊！我並唔係咁睇嘅。我都冇翼。如果俾你建議客人，你會咩動力啊、車胎啊、胎水啊，或者啲特別設定？其實我就空泛啲嘅，因為我玩完之後我就覺得其實當然17.5啦，或者其實可能甚至乎21.5再慢啲。因為其實我知道外邊咧外國好多開始而家越玩越慢啊，去到21.5。但係你問我，我覺得呢度其實玩21.5咧，即係講
即係如果你係一個老手咧，成日17.5，我覺得係好選擇。但係如果你係一個新手嚟講咧，其實我覺得反而21.5有機會可能更加會易玩啲，你易掌握啲，呢個就係我自己嘅睇法啦，係啦。咁即係咁做咗個車可能可唔可以咁講咧？整得穩定啲好過整得轉。當然啦。太轉又因為有啲湯彎好難。或者如果我對新手嚟講咧，頭先所謂即係我唔知點樣去調車咧，咁不如用我啲最古老嘅方法啦，我咪頭胎唔好搽晒 full face 嘅胎水。係啦，咁你應該會玩得開心啲。當然啦，你有翻一般基本嘅知識，你可以即管嘗試下去即係搞下個車嘅設定咯。咁就係嘅。其實我就覺得原裝嘅設定其實都幾好玩㗎，已經係啦。動力好緊要咯，我覺得就因為你馬力太大，喺一個咁細嘅場咧，咁你即係又容易有失誤啊、碰撞啊，咁又最忌就係忍住手指唔拉唔到油，呢個就90%係動力問題㗎啦。咁所以我都係覺得，好似大聲所講啦，17.5或者再慢啲、高turn數啲嘅摩打咧，就最緊要。不過你話咩長度都唔緊要嘅，買一架原裝試下先。咁之後你玩到熟咗啦，可以話玩下第啲車殼嘅，咁睇下你自己中意啲咩車殼，而再決定升級長啲、短啲咁樣咯。即係我自己嘅建議就係原裝車先。但係而家市面上應該比較多選擇嘅車殼應該係225啦，係嘛？225嘅車殼就視乎牌子嘅。我發覺咧。我呢個孖星嘅，而家近代出都係239多嘅，239多。近代，但係咧又有一排ABC 就出210多，但係我發覺而家佢又好似又多翻啲225。咁所以其實3款殼都好多選擇。所以好平均啊，210最少咯，我發覺而家係，因為 ABC 冇出咧就冇210㗎啦，咁225或者239會多啲。咁我真係悉隨尊便咯，你中意玩咩咪玩咩咯，係咪啊？最緊要自己玩得開心，係嘛？其他嘢唔使理嘅啦。四驅 M 車好玩㗎，都有一排都興嘅，不過呢排就興翻啲12仔啊、Formula One 咁樣啦。如果之後興翻 M 車，我覺得好玩咯，呢度地方。熟車都好玩。今日第一日嚟玩。下次又可以去下油麻地啊！我哋都好啊！油麻地啊！油麻地咯。下一站油麻地啊！下一站換埋個動力先。會唔會去天水圍啊？都好喎，揾埋飛仔啊！飛仔成日喺度喎。我請病假。我請病假啦。問題。咁而家坊間咧就分咗2大派別嘅車胎，咁易溶胎同埋一般嘅橡膠胎啦。條片嚟到呢度已經太長啦，我有開咗個題目想講關於熱溶胎同傳統膠胎嘅分別，咁我會喺下條片出嘅。好啦，咁就明白晒啦，我已經。冇嘢補充啦。好啊。我嘢補充我哋。你講晒啦。我講晒咩？係啊。咁好啦，咁我哋翻，我哋未收工喎。未收工啊？去食 tea 啦，好啦。仲要翻公司啊，陰公。係啦。我琴日先喺佛山翻嚟啊，今日又要拋頭露面。得啦，唔好理佢啦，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啦。係，真係。拜拜。拜拜。